住喺山姆隔離啊！全屋精裝，3房2廳2衛，仲要係雙人台，仲要送埋價值68000蚊嘅全屋家私家電。呢個項目係屬於旗杆新城石岐片區，主陽台望出去就可以望到遠景㗎喇。帶大家睇返餐廳同埋房間，可以睇到我哋每一間房嘅光線都係非常之充足嘅。咁有2間房呢都係朝南向望園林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屋苑距離山姆只有1公里，過去都非常之方便，只需要4-5分鐘。你哋嚟山姆呢，記得食呢個20蚊嘅牛肉卷，真係超正，超正！嚟山姆買咗榴蓮，喺呢度中山山姆買榴蓮呢係唔使搶㗎，之前珠海搶到癲晒喎，大家記得買，先130幾蚊，正！